大家好，又係有 Carry 啦。嗱，而家天氣好熱喎，今日嚟分享一個真乾醋雞翼、糖醋雞翼。嗱，又易做又開胃。嗱，依家呢咁天氣咧就啱噶啦。嗱，首先我哋睇下今日嘅原材料先啦。嗱，我哋有雞翼，有冇1磅多少少？盡量揾啲細隻少少噶啦，大隻冇咁容易入味嘅，揾啲細隻啲嘅。咁我哋檢查佢有冇毛啦，好多時候咧有啲雞毛噶嘛，咁搣咗佢先啦。如果唔係食下彈條毛出嚟咧，真係好核突噶嘛。嗱，跟住我哋會有少少花椒、八角、香葉。嗱，除咗糖醋之外咧，我哋有花椒、八角、香葉，好緊要嘅花椒、八角、香葉。嗱，仲有咧就係蒜頭啦、乾葱啦、少少辣椒同埋葱啦。呢扎嘢你會令到個味道更加好，所以咧唔好即係有咯，盡量有啦。如果買唔到乾葱嘅就算啦，咁啊蒜頭同辣椒少少辣椒就得噶啦。唔食辣嘅唔好放辣椒，放少尖椒落去都 OK 嘅。咁唔中意食雞翼嘅，你咪雞腿啦，都 OK 噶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先將啲葱咧切到4cm 左右。嗱，呢啲係碼嚟嘅，即係咧我哋等下煮個糖煮糖醋嗰時候咧，佢個配菜嚟嘅。嗱，跟住咧我哋會有呢個乾葱啦，嗱，大粒少少就得噶啦，好簡單隨意就得噶啦，而家唔使切得咁幼細嘅，切到1開4度咧，一粒乾葱，然後啲蒜頭咧1開2左右啦，或者3啊，一佢都 OK 嘅。自己食最緊要有味，切得唔好，即係盡量唔好花咁多時間切得咁仔細就冇意思啊。辣椒啦，嗱，仲有少少薑嘅，1片到就夠噶啦。嗱，就咁多個碼啦。即係個配菜啦，我哋放埋喺隻碟度先。呢個做法咧好簡單，但係咧個味道好好嘅。嗱，跟住咧雞翼啦，我哋洗乾淨乾乾水之後咧，嗱，我哋攞啲生抽、蠔油、酒，我哋咧醃一醃佢，睇到有個底味先。嗱，份量我洗喺熒光幕上邊噶啦。雞翼咧，我哋放。買翻嚟硬噶嘛，急凍噶嘛，咁咧我哋放喺雪櫃嘅保鮮膠度解凍，解完凍攞出嚟洗乾淨，索乾水，咁咧就 OK 噶啦。嗱，然後咧我哋中火起鑊，嗱，燒熱隻鑊，嗱，呢係鐵鑊嚟嘅，咁就燒到有煙都唔需要驚嘅，燒熱少少，我哋落啲油，等啲油熱啦，有少煙啦嘅時候咧，嗱，我哋先煎到啲雞翼有色先。嗱，啲雞翼咧醃幾耐咧？半個鐘頭就乜都得噶啦，係啦。嗱，有煙啦，我哋將隻雞翼放落去拖一拖佢先。嗱，你覺得好順暢嘅，咁我哋慢慢將其他嗰啲雞翼放埋落去，保持中火。如果你怕彈油嘅，有少油會彈上嚟嘅，咁你搵個蓋喺前邊擋住佢，好似盾牌咁咧就 OK 噶啦。嗱，我哋慢慢放啲雞翼，盡量一次過將所有雞翼放晒落去咧，咁啊快啲啊，唔使煎2次。嗱，你留心咧，煎一煎咧，佢已經好快上色啊，因為我落咗生抽，又落咗蠔油，所以特別快上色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上到色咧就會香啲嘅。嗱，完全唔黐鑊嘅，咁可能會有少少唔平均嘅，但係唔緊要嘅，因為等間我哋要揾醋去炆佢。嗱，好靚仔噶，基本上啦，搞掂噶啦，放埋一邊先啦，準備唔需要煎熟嘅，有色就得噶啦。嗱，然後咧唔需要洗鑊，咁佢有啲嘢黐住咗噶嘛，留翻去唔怕啲蒸壞嘅，唔緊要，得佢啦。嗱，跟住我哋落啲咁多油落去啦，跟住我哋準備爆嗰啲碼咯。嗱，即係嗰啲配菜啦。嗱，我哋先放薑、蒜頭、乾葱。嗱 ，keep 住個中火。嗱，我哋先炒香，稍微炒香咗啲乾葱、蒜頭，等佢出味先。嗱，乾葱、蒜頭、薑咧，唔炒咧或者唔煎啊，佢咧啲味咧出唔到嚟嘅，咁啊唔香噶啦。咁咧順便喺呢個時候咧，個鑊底咪有少雞嗰啲精華嘅，我哋咪鏟一鏟佢咯，食得噶嘛。嗱，稍微嗱，聽唔到啊？嗱，咁樣鏟一鏟佢得噶啦，冇所謂噶。跟住我哋炒到佢咧，
啲蒜頭啊、啲乾葱有少黃黃地色嘅時候咧，我哋將啲葱咧，我哋放埋落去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已經聞到好香嘅味道噶啦，其實而家隔住個芒，可能你已經聞到噶啦，已經。大家嗱炒到去焦黃咁樣，就炒香晒所有嘢。嗱睇下，咁樣你個煲嘢咧就會香噶啦。唔咧就咁放落去冇料到喎。嗱，跟住我哋落少廚酒落去，俾多少唔緊要，紹興酒啦。如果買唔到嘅，咁咪用米酒咯，係啦，俾多少少。嗱，然後咧好簡單嘅啫，其實頻道間極有可能有廣告，你可以一邊欣賞美麗嘅廣告啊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背啦，廚房呼吸下或者騎樓行下嘅，唔該。嗱，我哋 keep 住個中，繼續保持中火就得噶啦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落啲水落去，我約莫落咗600嘅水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會落埋啲鎮江醋落去啦。咁鎮江醋喺邊度買咧？其實咧，超級市場啦，或者呢個街市嘅雜貨鋪都有啦。嗱，然後啦，花椒、八角、香葉喺呢個時候落埋落去。咁份量咧會寫咗熒光幕上面嘅。嗱，少少嘅冰糖。咁咧，基本上齊全啦。嗱，最後將埋隻辣椒落埋落去，成隻唔使切噶啦。嗱，跟住我哋要搭翻少少生抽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唔夠味喎。嗱，然後我首先將佢滾起佢先，要我哋將啲雞翼放落去先，因為隻雞翼咧其實係未熟噶嘛。咁我哋而家咧放落啲醋啊、糖醋度嗰啲燜熟佢先，或者燜軟佢，最少都要燜熟。嗱，開大火滾起佢，跟住咧我哋收翻慢火，慢慢煮佢，煮15分鐘到咧就 OK 啦。而家天氣咁熱咧，唔好煮咁耐咧。嗱，一見到咧係咪佢已經煮低咗啦？啲汁，嗱，雞翼咧已經離骨，係留心啦。嗰條骨突咗出嚟咧，佢已經熟噶啦。嗱，就睇唔睇到啊？咁嘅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攞啲雞翼出嚟，攞翻雞翼出嚟，因為佢已經熟咗啦嘛，15分鐘到啦。魚係啊，其實好快，其實5分鐘已經熟噶啦，不過想淋少少嘅啫。天氣熱啊，停留喺個廚房嘅時間就唔好咁多啦，所以嗱聲啦。嗱，然後啦，我哋咧開大火啦，將個汁去收一收佢，收一收汁，煮濃佢，煮到佢濃，即係好結身咁樣。咁佢個味咧就會好重噶啦。呢個時候你要試一試味喎，睇下夠唔夠鹹，唔夠鹹加少鹽就 OK 噶啦。嗱，會有酸味，會有甜味，少少鹹味咁就得噶啦。你睇下佢已經開始結身啦。嗱，唔需要埋芡嘅其實，嗱，因為佢入邊有糖啊，咁佢煮濃咗之後咧，佢就會結身噶啦。睇下而家就呢個咁嘅狀態啦，睇下靚靚地好靚仔噶。嗱，跟住我哋排好啲雞翼，啲熟晒噶啦嘛，啲雞翼排好去，跟住我哋淋個汁上去咧就 OK 啦。出嚟咧會靚仔啲嘅，咁同埋。因為個汁已經好夠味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絕對好送飯。嗱，搞掂啦，基本上擺翻靚去咁咧就 OK 啦。嗱，麻煩咧被訂閱咧，請訂閱，訂閱咧係免費，可以話俾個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嗱，最後咧我哋咧搭少麻油上去，咁咧就香啦，食得嗱好腍噶，酸酸地，甜甜地。好啱而家啲咁天氣，而家真係好熱，係啊！但係你唔可以餐餐食齋咁，真係唔掂噶嘛。梗係有啲肉食下先過癮噶嘛。咁雞翼咯，方便20零蚊搞掂啦。嗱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一個好簡單嘅鎮江醋雞翼、糖醋雞翼。拜拜。